首先呢，我哋呢就校翻呢個喺邊啊？時間啊，係啦，呢度就校翻朝早先，好恐怖嘅，因為啲 lucky block 都呢個模組就係 lucky block 啦。之後我哋首先要攞齊鑽石甲，唔係我驚你自己會死啊！鑽石甲，着住嗱，然之後呢，我哋呢攞 lucky block 啦。我今日呢，就呢會玩10個嘅。唔係創造唉，玩家創生存邊啊？啊係啊，唔記得咗。你創造冇辦法教生存嗰啲嘅。嗱，依家呢，就攞嗰啲 lucky block 出嚟啦。哇！就 lucky block。嗱，我玩10個算啦。4、5嗱，拆咗。What the？ What the？ 附送多隻骨公，呢個有裝。呢個 Zombie Pigman 改咗 skin 啫喎。都還好，好過之前嗰啲。之後就係呢個有咩？呢個冇事發生。呢個跌裝還好，呢個跌弓箭。呢個我出隻 boss 同隻豬出嚟。呢個出啲礦車嗰啲。嗱，呢啲就玩晒啦。我哋就嚟試下呢個咩玉器咯，一拳超人喎，應該係。哇，好多嘢喎，係清咁啲嘢先。唉，亂咁揞啊！一鍵刪除啊 ，lucky block 走。我哋依家就攞個玉器老師啦。啊，唔係玉女。What？ 哦，即係變咗即係藥水效果啦。一拳超人，呢個一武之人嘅恐懼之師，繼續試咯，即係點揾？